咁佢呢杯咧就係抹茶拿鐵咧，就-86度嘅。咁-86度咧，佢淨係得一款嘅啫。呢間店咧其實係喺呢條街度咧係最有人氣嘅一間店。咧 Oyster 咧就係網上咧好出名人氣嘅網紅店啊！佢入邊咧專係賣嗰啲咧貝殼產品嗰啲圖案啊，哇，勁好飲啊！呢個 smoothie。甜嘅喎，同埋真係飲得出佢係新鮮嘅芒果整出嚟。椰汁咧就比較結身之餘咧，佢嗰啲飯咧粒粒分明嘅。我覺得呢個夜市咧最適合咧就係一家大細同屋企人過嚟呢個夜市咧行咧就最啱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曼谷咧呢一個地方咧，就而家係比較潮流咧，亦都多年輕人咧嚟到打卡嘅地方。呢個地方咧就係叫純屈路。嚟呢度嘅話嘅方法咧好簡單嘅啫，可以喺我身後嘅碼頭嗰度咧，喺 CM Icon 嗰度咧坐船，大約10分鐘就到啦。或者大家最方便嘅就坐 Grab 過嚟啦，或者可能搭鐵路咧行過嚟咧都唔係好遠嘅啫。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去睇下呢條街咧究竟有啲咩咁特別，去帶大家睇下先。喺碼頭行過嚟呢度咧就大約係100米度咧就會行到嚟呢個純屈路呢度啦。咁咧呢度咧門口咧其實行冇耐咧就會經過一間咧-86度嘅 coffee shop 嘅。咁我都未試過-86度究竟係點樣樣喎。咁呢度咧亦都係比較人氣嘅。除咗-86度嘅咖啡之外咧，仲有-196度嘅 rose latte 喎，都幾得意喎。入去試下先。行到嚟呢間店鋪咧，你睇下佢店鋪其實好似好簡單咁啦，但係我覺得都有啲風味喺度，都好有泰國嘅元素咯。簡單單咁，佢唔係一個好華麗嘅裝修嘅，但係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呢度。咁佢呢杯咧就係抹茶拿鐵咧，就-86度嘅。咁-86度咧，佢淨係得一款嘅啫。另外佢-139度咧就有玫瑰拿鐵啦。咁呢個咧佢其實係個雪櫃嗰度-86度攞出嚟嘅，就淨係得個杯係冰嘅啫。咁嗌呢杯飲品咧，佢另外咧就會呢度咧送一個影相服務啦。呢個係唔使錢嘅，你嗌一杯咧佢就會幫你影一張喎，都幾好喎。試下先啊。佢奶味好重啊。咁抹茶味就唔算重，因為佢係成杯都係奶，跟住倒咗擠咗少少嗰啲抹茶 cream 上去咯，所以飲落去抹茶味都唔係話好濃。老實講，佢嗰個-86度同出邊嘅凍嘅抹茶拿鐵，我覺得就冇乜分別啦，因為佢純粹係個杯凍嘅。咁但係飲落個感覺，我覺得分別就唔大嘅，同你加咗啲冰落去都冇乜分別。沿路經過咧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小店啦。我而家見到呢一間咧，嗰啲文創小店啊，有啲自己設計嘅衫啊，跟住有啲精品喺度喎，哇，都幾多人喎！你哋睇下，你睇下呢度幾多人喺度行緊，個個都喺度睇緊嘢，有冇嘢買喎？還有呢啲花嘅衫啦，呢啲佢寫住話 recycle 啊，跟住有好多唔同款嘅本地設計嘅衫啦。呢度有好多款唔同嘅貼紙，你睇下，喺泰國款呢啲貼紙。跟住之後有呢啲生果貼紙，哇，好多款唔同嘅貼紙喎，都幾得意喎呢啲店。仲有啲襟章啊、鎖匙扣啊，哇，仲有樓上喎呢度啲鋪頭都幾好行喎。樓上咧主要就係賣衫嘅，跟住之後有啲飾物啊，有啲袋啊，佢呢度有啲飾物啦，跟住有啲眼鏡啦。你睇下佢啲款其實都幾靚喎。喺市面咧，好似都冇乜見到呢啲咯，市中心都未必見到咯，可能淨係得呢度先有。喺呢度有啲家品啦，全部都比較特別嘅，好似係本地原創咁樣樣。沿途咁樣行咧，會見到好多唔同嘅 coffee shop 咧，佢入邊嘅裝修咧都好有工業風咯，好有本地嘅設計特色喺度咯。跟住你再經過有啲牆咧，佢貼滿晒好多唔同嘅畫喺度咧，好似俾你喺度企喺度打卡咁樣，成部好似打卡牆咁樣樣咯。周圍都可以影相，我覺得都幾有特色咯呢條街。向前行到呢個區域咧，就係呢條街入邊咧主要嘅最多人嘅地方啦。咁好似我側邊呢度咧，就有啲賣陶瓷嘅店啦。然之後再向前行咧，有啲賣香薰嘅店嘅。再向前咧，你會見到再多啲人咧，就係最多人集中企喺度睇嘢嘅地方咯呢度。但係而家同大家睇下咧呢間陶瓷店啊，你睇下佢入邊咧有好多款唔同嘅陶瓷喎，杯杯碟碟啊。呢啲啊，呢個好似成個蘑菇咁喎，波點好得意喎呢啲。你哋睇下，佢有好多款唔同設計嘅陶瓷啊。嗱，呢啲有啲人樣啊、動物樣啊。另外咧，呢邊咧有啲正式嘅，嗱，又有啲笑哈哈，有啲花花啊，真係好多唔同款。你中意買陶瓷嘅話咧，呢間店咧你哋一定要行。另外咧，仲有呢啲陶瓷擺設咯，你睇下呢啲，其實真係好靚咯。
佢哋好似應該係自己設計嘅呢啲全部都。跟住除咗陶瓷之外咧，仲有啲手繩喎，跟住另外仲有啲戒指款添喎，跟住仲有呢啲頸鏈啦，都有啲飾物賣嘅呢度。哇！呢度有間香薰店喎，哇，好香喎！一入嚟，成間店咧嘅設計好簡約咯，入到嚟咧好舒服咯，俾人個感覺。呢邊咧就係有啲香水啦。嗱，有一款咧就直頭寫住已經賣晒添，幾款唔同香味嘅 hand cream 啦。我頭先試過呢一款咧，我覺得咧佢搽落去咧係一啲都唔立嘅，同埋咧佢呢一款嘅味咧，我覺得佢比較似真係泰國我哋聞開啲味咯。咁你可以影住呢一個啦。呢個咧就590匹一支，即係100零蚊港幣一支咯。我覺得你中意買 hand cream 又想買翻啲泰國味嘅 hand cream 咧，可以嚟呢度揀翻支入手。另外呢邊咧佢有好多唔同香味嘅衣櫃嘅香包啦，咁啊690匹一包嘅。就咁睇落個包裝咧都幾高質咯，我覺得買嚟做手信都唔錯。呢間店咧其實係喺呢條街度咧係最有人氣嘅一間店嚟咯，佢入邊有好多唔同嘅香薰啊、蠟燭啊咁樣。如果你哋中意買啲香味嘅咧，呢間店一定唔可以錯過咯。尤其是仲有啲香水啊，跟住呢啲係屋企擺設嘅香味等等。呢度嘅包裝同價錢咧，我覺得係性價比好高咯。你買翻去咧個感覺咧，好似買緊啲大牌子咁樣咯。我覺得如果你哋真係中意呢啲香味嘅話咧，一定唔好錯過呢間。穿過呢個木門之後呢，就係會有另一個感覺，另一個地方。佢入邊呢係好似嗰啲原創坊咁樣咯。跟住之後呢，佢左右兩邊嘅牆呢係好有塗鴉嗰啲特色咯。好多年青人呢會特登走過嚟呢度呢打下卡啊、影下相咁樣。入到嚟呢條街呢，兩邊店呢都幾有特色喎。跟住佢有啲好靚嘅 coffee shop 啦，跟住有啲賣精品㗎啦，好多本地原創嘅設計元素喺度咯。跟住有啲賣嗰啲刀叉啊、廚房用具啊、碟啊，全部都係好精緻嘅咯。跟住呢啲 cafe， 哇，真係幾靚喎！啲藤嘅台啊、凳啊，即係一班人坐喺度都幾 chill 喎。跟住飲下啲椰青啊。我身後呢間咧 Oyster 咧就係網上咧好出名人氣嘅網紅店啊。佢入邊咧專係賣嗰啲咧貝殼產品嗰啲圖案啊、嗰啲碟啊，呢啲匙羹全部都係貝殼嘅元素咯。跟住呢度啲碟又係咯，呢啲杯墊全部都係貝殼咯，好得意喎！即係如果你哋中意貝殼嘅話，我覺得呢度你哋可以行好耐咯。你睇下呢啲咧價錢牌咧，佢都有貝殼嘅圖案喺度咯。佢啲一 set 嘅刀叉碟咧，好似你買緊啲有品牌高級啲嘅廚具咁樣咯。全部都係一 pack 一 set 咁樣咯，都幾靚。嗱呢啲咧全部都係有貝殼嘅元素咯，呢啲碟。跟住前面呢啲擺設咧，嗱全部都係有貝殼元素喺度㗎。你睇下呢間店，全部都好多人喺度啊！頭先啱啱仲多添啊！呢度點解會咁出名呢？其實係好多人咧會走過嚟呢度特登打卡啦。咁點解會揾呢啲地方打卡呢？因為佢啲牆咧本來係好似好舊㗎嘛。咁但係佢貼咗啲 poster 喺度咧，好似面頭加咗陣 filter 咁咧。咁啲人就覺得會好有特色咁樣，就周圍打卡咯。嗱呢度又打下卡，嗰度又打下卡。嗰個妹豬打咗好耐卡都未打完喎，成2分鐘仲企喺度喎。咁好影咩？我又影下先。呢度你有好多唔同嘅鋪頭，你睇下佢啲裝修嘅風格咧，好特別喎，好似裝咗又好似冇裝咗。究竟呢啲叫咩工業風定係乜嘢咧？留言話俾我聽，呢個裝修係叫啲乜嘢啊？但係入到嚟個感覺係好舒服嘅，同埋佢放嗰啲嘢咧放到好闊落、好空曠。咁喺呢度咧就有啲你好似賣嗰啲頸巾咁樣啦，咁啊890匹一條嘅。價錢都我覺得有啲進取嘅，因為入邊啊仲有啲眼鏡啊、香薰啊，跟住仲有啲手巾仔啊，咁呢邊咧仲有啲髮夾啊同埋帽咯，好多唔同各式各樣嘅嘢呢度都有得賣。咁喺呢邊咧佢仲有好多唔同嘅衫賣啦，咁啊跟住之後咧佢啲牆咧有掛晒啲畫喺度，你好似行一啲畫展咁樣咯。啲衫你睇佢擺到咧得幾件咁樣咯，就好似好 grand 咁樣咯。跟住呢邊有一啲。呢啲應該係睡衣款，有好多唔同款式嘅，都幾特別幾靚。我啱啱行出嚟咧，見到呢間店咧，好多人喺度排隊喎，仲有啲人喺度影相添喎。我估佢應該係賣啲芒果糯米飯，佢門口咧就放咗好多芒果喺度。頭先有好多人企咗喺度影相啦，應該係連埋後邊成個建築物古舊咁樣咧，影相咧就會靚靚咁樣打卡咯。同埋間餐廳入邊都幾多人，我諗住入去試下先。入到嚟呢度咧，已經好多人排緊隊買芒果糯米飯啦。你睇下成間店嘅裝修咧〜
係爛溶溶咯，佢係冇乜裝修過咯。我諗佢呢個設計係特登嘅，因為咁樣樣先可以顯示到佢呢度夠 raw 原本個風味。啱啱咧我哋就叫咗個芒果糯米飯中 size 嚟嘅，同埋一個芒果 smoothie。咁呢度咧加埋就245克。試下呢個芒果 smoothie 先。哇，勁好飲啊！呢個 smoothie 甜嘅喎，同埋真係飲得出佢係新鮮嘅芒果整出嚟咯。嚟到呢杯一定要叫咯。咁另外仲有個芒果糯米飯中 size， 佢就好似有3片芒果，個椰汁都好香嘅，所以都係偏好食嘅芒果糯米飯嚟嘅。佢個椰汁咧就比較結身之餘咧，佢嗰啲飯咧粒粒分明嘅，咬落去就比較有咬口嘅。我平時就食嗰啲芒果糯米飯，有啲係漿煮嘛，但係佢呢個就每一粒都係好分明咯。芒果未至於算好甜嘅，但係我覺得都係合格嘅，因為我哋試過啲芒果糯米飯嘅芒果咧係一啲都唔甜嘅咯。整體嚟講，我覺得呢間店推薦，如果大家嚟到嘅話，一定要嚟呢間灣仔嘅店。呢度咧有間香薰嘅鋪頭喎，嗱，又同你哋行下先啦。哇，佢啲裝修真係幾靚喎！一入到嚟你睇下，好靚喎，同埋佢有好大陣嘅香薰香氣嗰啲味咯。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香薰噴霧啦，例如有啲噴頭髮啊、噴身體啊，跟住有啲 lotion 啊。咁比較出名嘅咧，我見佢有 White Tea 啦，跟住有啲係 Cotton Musk 啦。全部都係100-200蚊到就有交易咯，都幾香，幾多款唔同嘅香味咯。又頭先嗰間香薰同呢間咧，我覺得兩個感覺係唔同嘅，咁睇你中意行邊一間多啲咯。大家都見到呢條街點解咁熱鬧咁多人咧？因為個個都係喺度主要打下卡啊、食下嘢啊，跟住之後咧側邊呢度咧仲有間 live band 嘅 bar 咧，可以俾你坐喺度飲下嘢，成個感覺係好好咯，好舒服咯。尤其是你日落時間嚟到咧，又唔會太熱咧，仲可以睇到日落添。我覺得呢個地方真係唔錯嘅選擇咯。呢邊咧仲有一部嗰啲影相機咧，係愛嚟俾你影完之後咧，佢 print 出嚟咧，好似一啲舊嘅報紙咁咯，都幾特別喎呢度。其實咧都有時都真係唔係好明咧，佢點解啲報紙咧好似生鏽咁舊咁樣樣咯？但係其實佢舊得嚟咧，又點解咁多人走過嚟打卡咧？咁可能因為有傳媒報道過，我都唔清楚。但係呢度的而且確真係好多人喺度打卡咯，尤其是啲牆啊，同埋成個環境咁樣樣。最入邊呢度咧仲有間 coffee shop 啦，佢個入邊嘅裝修咧都係好 raw 嘅，好舊嘅。跟住之後門口仲擺一啲生鏽嘅台等等啦。其實成件事擺喺度咧都好合理，好 make sense 嘅。所以好多年輕人咧中意嚟呢度打卡、影下相、食下嘢。出翻嚟大街呢度咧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店啦，例如有啲新啲嘅裝修咧，有啲嘢舊啲啦，成個感覺咧係好 fusion 啊，新舊混合咁樣樣。跟住有啲係食pizza 啦，跟住又有甜品啦，又有啲飲酒嘅地方啦。成條街咧已經充滿晒好多特別嘅元素喺度咯。點解咁多人嚟打卡？一定係有佢嘅原因咯。呢度咧有間牛麵王啦，咁啱啱食完啦，覺得佢好傳統嘅牛肉麵嘅味道咯。同埋你見到間店咧入邊都好多人咯，跟住呢邊廚房你又好清楚可以睇到佢點樣樣煮啊。咁呢間店咧其實佢係一間網紅店嚟嘅，但係我覺得大家未必一定要走過嚟呢間咯。你經過如果肚餓又想食牛肉麵嘅話，就可以過嚟試下咯。咁你前面仲有好多其他嘅選擇，同埋對面咧亦都有間好出名嘅食豬嘅。咁你睇下你自己中意食牛啊定係食豬，你自己都可以揀翻。咁呢條街咧其實佢係同 Chinatown 咧係好近嘅，所以你見到佢嗰啲裝修咧同埋個風格咧都好似 Chinatown， 都係2層高嘅建築物啦。咁亦都有啲係荒廢咗嘅店啦，亦都有啲好新嘅、好潮流嘅店啊、精品啊、賣手信都有嘅。相信未來咧，嗰啲荒廢咗嘅店咧，應該會越開越多唔同嘅精品店咯。以前呢條街咧係冇咁旺嘅，但係而家你見到咧係佢開始越嚟越旺咯。但係你見到呢後邊咧好多人影緊相，佢哋影緊啲乜嘢咧？就係影緊啲牆嘅塗鴉咯。你睇下呢啲全部好有特色嘅牆咯。其實呢條街一路沿住行，你都會見到好多呢啲特色嘅牆咯。你打卡咧係啱晒呢度。我身後邊好多人啊，你睇唔睇到啊？佢哋出名咧食啲乜嘢咧？就係食嗰啲飲嗰泰奶茶啦。咁上面咧就會放咗好多燒賣喺度嘅。咁點解會有燒賣咧？因為呢度近中國城啊嘛，咁所以佢就有啲燒賣中國嘅元素喺度咯。個個行過都買翻杯喎。嚟到呢度咧，你見到啦，大部分人咧都係買杯嘢飲啊，買杯酒啊，坐喺度咯，chill下咯，跟住之後睇下風景啊。比較少人咧就買嘢食嘅，全部都係坐喺度傾下偈啊，跟住又可以睇下日落啊，成個環境嘅氣氛係好好咯。即係大家如果嚟到嘅話，我覺得呢個位係一定要過嚟感受一下個氣氛咯。
除咗大街之外咧，我哋可以捐下啲小巷啦。入到嚟啲巷仔店咧，有一間比較裝修特色啲嘅，都係懷舊嘅。咁啊食啲 toast 啊，跟住有啲飲品啊。呢間店入邊咧就唔係好大嘅，但個裝修都幾靚嘅。人少少咁坐喺度咧，就可以超下咯。咁嗰啲價錢咧就大約都係98匹，即係20幾蚊到一個 toast。咁飲品都係大約50-60蚊到咯，都係10零蚊一杯咯。我覺得熱嘅話都可以坐低喺度飲下嘢都唔錯。呢度咧佢就出名食嗰啲 toast 啦，咁我就揀咗個配椰子雪糕嘅。咁咧你嗌完之後咧，大概要等可能5至10分鐘，因為佢即刻焗嘅。而家試下先啊，好香口啊，跟啲牛油味好出啊，而且成個包咧係好鬆脆咯，呢度食咧啲水係咁跌出嚟咯，口感唔錯唔錯。呢度佢個椰子雪糕咧都係好香椰子味咯。啲面頭佢再滲一啲花生喺度咧。再配埋個 toast 一齊食咧，味道非常之好。依間我都覺得，如果你即係大家嚟到嘅話，經開嘅都可以過嚟試下，唔錯唔錯。呢度咧有啲潮牌嘅店，我哋走咗入嚟睇下啦。呢度有好多唔同嘅衫嘅，都係幾百蚊一件咯。出邊咧就比較少見呢啲咁嘅設計嘅，例如呢啲 bag 咧都唔係平噶，都要成600幾700蚊一個㗎。咁有好多唔同款嘅袋仔啦，男裝女裝都有嘅。整體今日行呢條街嘅感覺咧，俾我覺得咧都特別嘅，因為你唔使成日行啲商場啊，其他嗰啲夜市，因為呢條街賣嗰啲小店咧，佢嗰啲產品咧出邊未必有嘅。跟住佢啲 coffee shop 又特別啊，同埋佢啲牆咧好似好多都好靚咁樣樣。如果平時我去咗曼谷嘅話，我知道有呢個地方咧，我都會嚟行一次咯。即係哪怕係就算我冇嘢買都好，我都想感受一下點解咁多本地人嚟呢個地方影相咯。話咁快咧，我哋就已經行完咗呢個咁潮流嘅地方啦。呢個地方咧，我覺得真係好適合大家過嚟呢度啦，因為佢充滿住潮流特色啦，跟住又好有人氣啦，有好多本地人咧特登走過嚟呢度打卡啦，跟住有好多小店啊，有好多精品店啊，本地品牌等等啦。跟住而家咧，我身後邊呢個兩個大笨象呢個地方咧，亦都係好出名嘅景點嚟嘅，好多人走過嚟呢度影相嘅。咁我哋呢度影完相之後咧，就會向碼頭方向出發啦。咁我哋就會坐船過去咧下一個景點。咁下一個景點係啲咩咧？我哋就同大家行夜市。大家走嘅時候咧，記得啦，有個小 tips 俾大家，千祈咧就唔好 call Grab 走啦，因為 call Grab 走嘅話咧，一定好塞車嘅。咁啊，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搭船啦。咁啊，搭船咧其實可以去到 Icon CM 啦，或者可以去摩天輪夜市都得嘅。咁我自己覺得呢個方法係最好，你又可以慳時間，唔使塞車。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去摩天輪夜市啦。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到呢個摩天輪夜市啦。我覺得呢個夜市咧最適合咧就係一家大細同屋企人過嚟呢個夜市咧行咧就最啱嘅。點解咧？因為呢個夜市咧佢又有室內啦，跟住之後又多嘢食啦，又闊落啦，又冇咁逼啦。行落去咧，大家個感覺咧會比較舒服嘅。就算你話想去廁所啊，呢個夜市咧都已經有啦。所以我覺得呢個夜市係適合一家大細嚟行咁樣樣咯。呢個夜市咧，佢個區域係好大嘅，佢分好多唔同嘅 section 啦。咁好似我而家企緊呢個 section 位置咧，就係佢係室內嘅，所以如果你遇到惡劣天氣咧，都唔需要擔心咯，因為呢度全部都係室內咯。但佢俾我感覺咧係好似商場咁樣樣嘅，嗰啲店鋪賣嗰啲嘢咧，其實都係啲衫啊，跟住飾物啊，跟住有啲巾啊，都比較係遊客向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同其他夜市買啲咧都係大同小異咯。我覺得佢個夜市嗰個氣氛咧係呢度係有同其他啲夜市有啲唔同。呢啲鋪頭咧都幾特別嘅喎，因為出邊夜市咧都見唔到啊。例如呢啲衫咧，你睇下，呢全部本地品牌設計嘅咯，但係佢價錢咧就唔係咁平咧，要2000幾匹咯，差唔多3000匹咯，即係圍翻港紙可能900幾蚊一件咯。咁但係佢呢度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啦。咁如果你中意買啲本地品牌、啲特色小店咧，呢個夜市都應該會啱你行嘅。呢度咧除咗啲餐廳之外咧，亦都會有啲特色嘅小食嘅檔啦。咁呢度咧就會有啲芒果糯米飯啊，跟住之後有啲香蕉煎餅啊，有飲品啊，亦都有海鮮嘅。呢度雖然係餐廳嘅數目咧比較多啦，咁但係如果想食小食嘅話，呢度都有嘅。佢小食檔咧就唔係話太多嘅，咁亦都有翻啲泰國嘅地道小食啦，例如芒果糯米飯啊、香蕉煎餅等等咧，呢度都有得食。呢度嘅夜市咧已經同以前唔同啦，例如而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侏羅紀嘅主題樂園啦，咁你可以一家大細啊或者同啲小朋友入去玩下，都係100零200蚊嘅入場費就已經玩到啦。
咁另外咧呢邊咧就仲有碧斯嘅超市俾你行啦，即係而家多元化咗好多咯。呢個夜市俾我嘅感覺咧，我覺得佢非常之大啦。咁然之後咧，買嘢嘅鋪頭咧係佔多數嘅。例如你哋中意嚟買嘢啊，行下夜市買啲精品啊、飾物啊、衫啊，咁呢度咧我覺得係適合你哋嘅。咁我身後邊咧亦都會見到有啲餐廳啦。咁餐廳嘅數目咧，佢唔算話好多嘅，但係起碼都有得俾大家選擇一下咯。特色嘅嘢咧都係同其他夜市差唔多，都係泰國嘅美食居多咯。咁整體嚟講，呢個夜市我覺得都可以行得好舒服，因為佢人流唔算多，同埋佢好大啊！今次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差唔多啦。我覺得行嗰個筍滑路咧，可以同大家一齊行下最新潮、最多本地人去嘅地方啦，又可以打下卡啊，又可以食下嘢啊。跟住之後咧，再坐船過嚟呢一個咧摩天輪嘅夜市咧，咁嘅行程安排咧就最好啊！我覺得。咁希望今次呢條片咧可以幫到嚟緊去曼谷嘅你哋做一個參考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follow 埋 Chris to Japan IG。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